今日嚟 RUD 度食燒肉，2點鐘開始嚟到唔算多人，好快就有位入得去啦。我哋就叫咗2份36蚊嘅雞腿肉定食，再另加多咗10蚊，叫咗個牛胸腹。個套餐包埋咗1款飲品，有3款選擇。咁就叫咗玫瑰荔枝冷泡茶，都好大支，唔錯。好快個套餐就嚟到，有1大碗白飯同沙律，仲有1盒雞腿肉同1盒牛胸腹，同埋有個麵豉湯。46蚊個餐就有飯、有沙律、有湯、有雞、有牛，仲有埋冷泡茶，就真係幾抵食㗎。台面度就有好幾款醬油提供選用。咁就即刻開始燒咗雞肉先。究竟呢1盒雞肉會有幾多嚿呢？都有成6嚿喎，嚿嚿都好大嚿，唔錯。個爐都夠熱，雞肉就好快燒熟。燒緊啲雞肉嗰陣時，就飲咗碗麵豉湯先。不過碗湯真係好鹹，完全飲唔落口。見到啲雞肉都差唔多啦，咁就食咗雞肉先。見雞肉都 OK， 唔錯。哇！咁快就食完1盒雞肉啦，依家就輪到食牛。呢盒牛胸腹都算大塊，擺咗4塊落去，個爐都已經冇位啦，就整咗4塊先，都好多脂肪，燒緊嗰陣時好搶火。最後就將剩返嗰4塊牛燒埋去，加多10蚊就有8塊牛肉，算抵食。話咁快就食飽，埋單每人都係46蚊，唔使50蚊。下午茶餐1人燒肉真抵食。多謝大家收看啊！如果鍾意呢條片嘅，記得訂閱我嘅頻道，同時幫手撳個 like 同埋分享，咁就唔會錯過新片㗎喇。